法工範圍係啲嘢唔係嗱，發工範圍就係講緊你所打粉之後嗰個理大，佢有理文區，你可以做。我哋呢個運動頭先我講過啦，你上嚟呢度兩缸度啫嘛，當標記嘅啫。你個發好，再出邊四缸嗰度叫唔叫？係平咗㗎，知唔知啦？佢就呢度一做嘅時候咧，佢就已經係呢嚿石係唔會細㗎，話俾你。但係呢度佢就係得佢落個波係好簡單，你睇下前面白落去嗰啲嘢白，你要觀察到個水面先知㗎。咁頭先講緊好簡單，其實魚喺佢捕獵別人嘅時候，佢亦都係別人嘅物品。所以咧好自滿嘅魚咧，佢就鬥僵喺水面或者面層、中層。咁通常啲魚都係較自嚟，因為佢個泳速會好高。咁冇咁自滿嘅魚咧，因為進化問題，佢通常係挨底。嗱我而家講嘅石底魚唔係沙底嚟嘅，好簡單。一條魚佢要進食嘅時候，話知你嗰條魚講係4斤5斤，佢亦都可能係進食。咁變咗佢游佢去揾嘅時候，佢究竟佢要去揾咩位去做佢嘅覓食場咧？好簡單，當呢度係個水底，佢唔會咁夠姜喺度，一定係。當佢埋伏嘅時候咧，有人經過咧，佢唔會咁夠姜喺度，佢游咧只會係咁樣。所以即如果你好清嘅話，你望落去，屌乜都冇。但係如果同一時間你有個朋友喺後邊望上嚟，下邊幾百嘅，因為佢哋就係喺晒呢度，你係見唔到㗎。所以有多時有啲人講話鱸魚好精啊，你唔好俾佢見到你喺上邊，其實係真嘅。我亦都試過一次，係追住我蝦上嚟咧，因為隻蝦驚啊，砰飆上水面，條魚衝到上嚟係食㗎啦，一見到我砰一聲就掉頭走，唔出奇。咁所以首先你要知道啲魚嘅習性，佢唔當然會有喺中間游，但係我講過中間嗰啲通常咧比較自負嘅，所以佢哋通常咧後展尾速高啲。好簡單啫。我想問，如果我哋打有利，會唔會令佢游出嚟食咧？即係嗱，好老實講，首先有一樣嘢就係大家唔好覺得日本嘅文化咁文化先。魚即使係乸，我可能會肚餓，佢可能會肚餓，佢可能有過度活躍症，嗰條可能有抑鬱，啱唔啱？你冇可能話冇錯，釣到魚嘅時候一定係師傅。咁但係當你唔中嘅時候咧，就點樣去？其實個技巧咧就係話，當你大流水流大嘅時候，你抽嘢係點樣去轉勁？水流靜嘅時候，你抽嘢係點樣轉勁？其實好簡單，水流靜嗰陣時咪個個跳高啲咯。水流大嗰時你淨係諗辦法，你抽嘢行慢啲啊！有冇唔明先？其實就係咁簡單，佢喐都唔喐啦，你仲要有兩粒喺度馱住佢，一食其實唔係嗱，我自己就講釣魚冇正喉，只會衰格。當你好似呢度10零尺長，之後到5B 波去到咁重咧，咁其實你粒魚咧都有向心力㗎。當條魚，我唔理你有冇流啊，條魚一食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要帶動嗰兩粒。咁但係如果當佢衰格越嚟衰格嘅時候，做咩？你喺邊度收埋條包青蟲啊？我見到喐咪攞埋。係咪？咁因為佢有向心力咧，其實佢會某程度上佢會墮翻落去。當佢啲水流唔夾佢開口嘅時候，即係話佢想食魚唔食之間，其實大家人都會嘅。我食到好飽，我見到雪條都唔想食。但係有啲人，喂，我食到好飽，哎呀屌我唔得，我忍唔到口喎，我見到嚿雪糕。其實你將佢代落翻啲魚度咧，其實條數係一樣。你釣到魚當然係師傅啦，但釣唔到魚有好多時唔係你嘅因素，即係頭先講過咩水氣壓啊、水溫啊、水壓啊、水流啊，好多樣嘢去 match 嘅。咁所以磯釣咧就係配合晒你自己究竟練咗幾多抽嘅知識，去到一個釣場或者新嘅釣場嘅時候，你點樣去將你嘅技術配合呢個釣場？
笨唔係叫啲魚去配合我抽嘢，冇可能。